好啦，咁就到帶大家去食晚飯嘅時候啦。一如上一條片講啦，咁我今次就會去一個新嘅商場嘅29樓食呢個 Teppanyaki 01嘅鐵板燒餐嘅。咁佢基本上咧，佢有好多套餐俾我哋揀啦。咁我喺門口嗰度影咗俾大家睇。其實佢個 menu 咧都有由15,000 yen 去到22,000 yen 嘅，都有得選擇嘅。咁我當然咧就想試下佢最正嗰個啦，有龍蝦啦，有鮑魚啦。咁我就揀咗個22,000 yen 嗰個 set。咁佢係全程都會係喺人手喺你面前1 on 1咁燒俾你睇嘅。好啦，咁我哋去咗 set dinner，第一個 course 咧就係呢一個 appetizer，就係 Parma ham 擺喺個蜜瓜度啦。咁而有個其實特登咧後邊咧就新鮮刮嗰啲 Parma cheese 咧，咁就係會擺喺我嗰個 ham 嘅上邊嘅。咁成個食法啊口感都好特別。咁然之後咧，我前面嗰個處咧就第一第將會食到嗰個 main course 嗰3樣嘢，就係鮑魚啦、和牛啦同埋龍蝦。咁當佢係一路燒緊個 main course 俾我嘅時候咧，咁我就嚟第二個 appetizer 啦，就係呢一個蟹肉嘅 Caesar salad，再配以一個蟹膏嘅麵子醬咁倒落去，嗰個醬真係好鮮甜有蟹味啦，咁所以其實成件事都好鮮啊，同埋再加上新鮮蟹肉喺個沙律度咧，酥十分之開胃，呢個都幾正嘅。咁食完嗰兩個頭盤咧，就睇住欣賞住嗰個廚喺我面前咧，就切嗰隻龍蝦啦。不過睇嚟咧，嗰隻龍蝦應該就唔係生嘅，即係唔係生猛嗰啲啦，應該都係走咗噶啦。咁所以咧喺佢面前切咧都冇咁肉痛。咁佢切開一半，然之後咧喺個爐度燒啦。但係就算佢係唔係新鮮，即係切到扎嗰啲咧，但係都見到佢咧都幾新鮮嘅本身，因為佢都啲肉啊都好實好厚淨，同埋咧佢切開嘅時候咧，見到擺喺個爐度咧燒嘅時候咧都係沙沙聲，嗰啲 juice 咧都同埋嗰啲膏咧都要出咗嚟，都好香嘅成件事。咁所以其實整個感覺上咧，咁都係嗰隻龍蝦都應該係新鮮同埋係靚仔㗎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係 refresh 你個味蕾嘅一個小品啦。咁就一個海膽，有啲啫喱檸檬啫喱喺個底嘅，再加啲魚子醬喺上邊。咁呢個係 fresh 你嗰個 taste bud 啦，然之後去食嗰個 main course。好啦，捉住到主角就係個鮑魚同埋龍蝦，佢兩個都燒得啱啱好，而佢將嗰啲鮑魚嗰啲 sauce 同埋啲膏，再加上龍蝦佢 mix 咗啲沙律同埋佢個龍蝦頭嗰啲膏咧，就擺咗喺個身度，咁就成件事養咗落去咧，一齊燒就真係好香好正。我而家講翻仲記得嗰陣味係幾咁好食，咁呢個我覺得真係十分出色嘅。咁嗰晚晚飯嘅重頭戲，當然除咗龍蝦同鮑魚就係牛扒啦，和牛。咁佢你見到嗰個柱咧，特登咧喺我面前咧都賺啲走落去有啲火焰嘅效果，其實嗰一下都俾佢嚇一嚇㗎。咁但係相佢嚟講，嗰個牛都算係腍嘅，同埋都係 medium rare 嘅，做得好好。好啦，大概食咗個半鐘度咧，就去到甜品啦。咁嗰啲 waiter 咧都好有心，佢就特登話你可以咧坐過去窗口位嗰邊啊。咁而家係少啲人，咁你可以拍片，因為我都同佢講過我係有影相啊、影 video 嘅。咁個窗口咧就睇到出邊嘅彩虹橋都幾靚，咁所以我就搬咗過去嗰個位置窗口位咧就食甜品啦。咁佢都同時間就推咗嗰架甜品車俾我揀啦。咁但係因為真係實在太飽啦，就算係咁多選擇之下咧，我都只係揀咗個 lemon tart 同埋一個 Madeleine 有油蛋糕嗰個lemon tart 嘅 mousse， 兩樣嘢就係咁多啦。咁同埋都叫咗杯奶茶飲啦。咁就望住嗰個景，同埋都影周圍嘅成間餐廳個狀況俾大家睇下啦。因為嗰陣時都差唔多食完咧，咁都夜啦，咁所以都冇乜人，所以我就可以將成個餐廳嘅環境影俾大家睇一睇。好啦，食飽飽我就走嘅時候就落咗去，見到商場同埋地鐵站中間嗰啲燈啊、聖誕燈啊開晒，咁啊梗係影下俾大家睇下啦。因為嗰陣時係12月頭啦，咁所以咧所有聖誕燈都已經着晒，啲聖誕樹啊都好靚。咁你見到其實係 in between 嗰個商場同埋嗰個地鐵站口咧，雖然個範圍唔係好大，但係嗰度已經有好幾棵聖誕樹擺晒喺度，咁亦都好多人喺度自拍啊、喺度影相啊、selfie 啊，咁所以就我覺得真係一個好正嘅一個聖誕氣氛喺度。咁如果大家咁適逢係聖誕節之前睇到條片嘅，不妨去東京有個新嘅商場 Takanawa City Gateway 嗰度睇一睇啦，真係好靚啊！咁當然重頭戲就係去六本木個嗰個馬路影嘅聖誕燈飾同埋嗰個東京鐵塔啦。見到其實我哋都係得幾秒時間去影嘅啫。六本木嘅有個商場喺個 Roppongi Hills 嗰度咧，每逢聖誕都有2個禮拜咧擺一個係 indoor 嘅 Christmas market 嘅。咁你見到其實嗰日都人山人海啦。雖然嗰日拍片嘅時間係12月初，但係都已經好多人。咁因為嗰度都有啲食嘢啊、買嘢嘅攤檔仔啦，咁所以基本上都好住晒人流，同埋多咗你見到都係啲 local，就冇乜遊客嘅。
最後就係都係請大家 comment、like 同 share。